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 channel，我係 Annie。咁一直以嚟咧都有咧人問我啦，Annie 啊，如果咧我想喺馬來西亞沙巴呢度咧去買物業啊、買樓，或者咧要開銀行戶口咧，應該點做㗎？咁所以今集咧我就咧係揾咗我嘅朋友傅小姐，同我一齊咧嚟解答大家嘅問題。咁喺開始之前咧，都咧請大家咧係記得咧 like 同 share 我嘅片啦。未訂閱我頻道嘅話，你就快啲訂閱，撳埋隔離嘅鐘仔。咁每次咧一出新片咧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咁傅小姐咧就係我咧幾年前咧打算咧嚟呢個 KK 咧係沙巴嘅 KK 咧長居住嘅時候咧，算係第一個認識嘅朋友嚟嘅。咁咧我而家住緊嘅呢一個 condo 啦物業啦，其實都係佢介紹俾我哋嘅。咁咧我哋大概都識咗有5年幾啦，應該都有。疫情4年有啊，係咯4、5年啦，5、6年啦，可能啦。係啊，都有啦。咁中間咧，雖然咧有2、3年嘅 COVID 時間啦，大家冇見面，咁但係正正因為咁咧，咁咧我哋咧就將呢一間嘅 condo 嘅屋咧鎖匙咧交得咗俾佢啦。咁啊拜託佢咧係得閒咧去我哋屋企咧就開下門啊、開下窗啊、通下氣啦。因為你哋都知啦，如果間屋太耐咧冇人氣嘅話咧，唔係咁好噶嘛。咁加上咧，如果咧有咩事爆咗水喉，浸晒成間屋都唔知啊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好啦。每次咧上去同我哋喺間屋嘅時候咧，都會影下相啊、拍下片啊，咁交代俾我哋聽，唔使驚，間屋冇事，放心咁。咁所以一開關咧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已經即刻飛過嚟啦。咁咧今日咧佢好啦，咁啊抽時間同我拍呢條片，係去解答大家問題。因為其實佢都有好多事咧要處理嘅，大忙人嚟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咧所以咧但係佢個人咧就好有責任感啦，同埋咧好有交代嘅。咁所以我有啲乜嘢交託咗俾佢咧，我都好放心。咁同埋我嚟到呢度咧，佢都介紹咗一啲本地嘅朋友俾我認識啦。咁遲下咧，我都會介紹俾大家認識嘅。咁好啦，咁唔好越講越遠啦。咁我哋咧就事不宜遲。咁第一條問題就係香港人啦，或者外國人啦，可唔可以喺馬來西亞沙巴呢度咧係買樓買物業㗎？哦，咁肯定可以啦，一向嚟都已經好多香港人或者外籍人喺度買樓㗎啦。咁第二條啦，咁就係香港人啦或者外國人啦，如果喺度買樓嘅話咧，有幾多種方法？2種咯，一個係貸款，一個係現金買啦。明白。咁嗱，如果咧聽你講現金買，即係 cash one off 俾晒啦。係。咁係咪就係例如我香港人咁我睇中呢個嘅物業啦，咁我翻香港喺自己銀行度匯款 TT 過嚟。咁匯過嚟嘅時候，應該係俾咩嘅人去收咧？去接收呢個錢？律師行咯。因為你可能可以匯去中介公司。不過如果我就選擇由第一批錢入到最尾，全部都係入律師行。由律師行嗰度分批出去，咁你有個記錄，你有個律師行幫你吸低啲 in and out 嗰啲流水，相對我覺得咁樣比較放心同埋比較 professional 咯。係啱啊，即係穩陣啲。即係你嘅建議就係，即係都當然即係始終都係錢啦。咁最好就即係全部直接係啦。對一個律師行，你唔好一啲又俾律師行，一啲又俾中介，有啲又俾朋友咁樣。我本身做嘢係好小心嘅，我會選擇完全俾律師行。明白。咁另外第二種方法係？第二種方法就貸款啦。咁貸款就你要去問好多銀行，佢可以貸得你幾多 percent。即係正常係50至70。係正常。OK， 外國人啦。係，如果你好彩，可能可以攞到80或者幾多，即係視乎睇每一個銀行同埋每一個人嘅 background。我所知道就係50到70啦。OK，大概即係一般都係咁樣嘅。係。咁係咪所需嘅文件都係類似同香港一樣，就係去提供一啲嘅即係收入證明啊，或者係即係工作證明等等咁樣？工作證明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啦。我覺得就係最基本就係你嘅 passport 咯，護照咯，你嘅身份啊嘛。咁其他嘢有啲銀行佢會同你講，佢會同你攞啲流水嘅，即係我哋講嘅 bank statement，或者係你有冇定期存款，即係 fixed deposit，或者係工作啊。
或者有乜嘢你覺得係可以幫助你攞到呢個貸款嘅，咁無妨俾多啲文件冇壞㗎。明白，係啊，都啱嘅，因為即係銀行嘅角度睇就係話，咁而家始終借咁大嚿錢俾你，咁仲要係隔山打牛啦，即係外國人，咁你最好俾多啲就係你自己嘅一啲嘅收入證明啊，係啦，一啲嘅係定期存款啊，即係盡量俾多啲提供佢多啲，佢就會有信心，即係呢個錢俾你啊嘛。係嘅，因為佢要審批啊嘛，佢要做 analysis。明白。好。咁第3條咧就係買物業啦，買樓嘅流程。咁我哋由咧揀中呢個物業開始講啦。揀中物業咗，你知道你要買邊一個單位？譬如講我哋講單位8啦，譬如講啦，香港人好中意噶嘛，6啊、8啊乜嘢。咁你揀咗，你梗係要填一張 booking form 紙，個 form 裏邊會寫你嗰啲資料、名啊、passport 號碼，你嘅單位係幾多咩號碼，咁樣幾多錢啊？呢啲係最基本嘅咯。寫咗填咗 booking form、email 乜嘢，跟住就要俾一個 booking form 或者booking fee 或者你講嘅 holding fee 係嘛？係啊，通常有啲係1000蚊，有啲係超過，即係每一個發展商唔一樣噶嘛。咁啊，如果你係賣二手嘅，即係 sub sale 嘅，基本就係2% 咯。你買100萬嘅嘢，咁你要俾一個2萬蚊嘅 booking fee 俾對方，即係話 book 住嗰間嗰個物業咁樣啦。OK， 明白。咁再之後啦，如果我哋係買新樓計啦，咁俾完呢個 booking fee，即係話我已經確認係啦，即係 book 咗呢個單位，咁其他人睇中咧都唔可以攞呢個單位㗎啦。咁之後我仲有嚟緊要俾啲咩嘅費用咁樣？你俾咗 booking fee 之後咧，你就唔使俾任何其他嘅費用。等到14日之內咧，你一定要簽個買賣合約，就係 sales and purchase agreement。咁你14日你可以 within 即係喺呢14日之前之內簽字，咁你就要還一個10% 啦。咁如果你之前係俾咗一個 booking fee，就係10% 減咗個 booking fee 就 balance。咁你就要俾呢個 balance 咯。咁你簽約嗰日你要俾噶嘛呢個數目。交俾律師行啊，或者發展商嘅指定嘅律師樓啊，咁樣啦。知道。咁如果當我係買，因為我見到呢度都起咗好多新嘅樓盤啦，即係起緊咁樣。咁如果我係睇中呢個，我哋要樓花啦。咁佢好似係起到話幾多個邊個樓層或者幾多嘅百分比，我又要再俾一啲錢出去㗎。樓花係咁嘅，你買個物業之前咧，佢已經有俾你一個 schedule 嘅，即係佢會寫低佢起到個 car park 幾多 percent，係咁俾到起晒咧就100%。咁如果你係賣咗之後，佢會同你講 ，OK， 我幾時在大致上，佢會俾你一個日期嘅，你幾時要俾下一個5% 啦，10% 咁樣，點樣講逐住俾啊？係 progressive payment，陸續咁樣俾到成棟樓起晒，你咪交晒100% 咯。因為你買一個物業100萬，你唔係依家即刻就俾晒100萬嘅，因為樓花係佢起到咩層樓咧，你至俾咩嘢 value 噶嘛，俾幾多噶嘛，陸續俾啦，叫做 progressive payment 啦。咁變咗就唔需要一次過，可能要預備好大嚿錢去俾啦。咁咪反而呢度就係佢起到幾多層樓嚟，你買咗中間嘅15樓，咁佢其實咧未起到你嗰層樓咧，你都唔需要再俾錢嘅。冇錯。咁如果你係買最高層樓，譬如講你買呢個物業咧係30層樓嘅，咁佢要有牌子起到30層樓噶嘛，第30層，咁你咪有牌慢慢俾咯。通常喺度咧起公寓 condominium 就係36個月嘅。咁你估計你俾咗前邊嘅20% cover 乜嘢咧？通常就係啲馬路啊、車位 car park、underground car park 啊嗰啲嘢。咁你俾咗差唔多20% 咧，你就休息啦，唔使俾啦，人哋俾啦，第1樓、第2樓、第10樓嗰啲人俾，起到你嘅30樓至到你俾噶嘛。明白。係咁樣啦。好。
咁第四條，咁買咗物業買咗樓之後咧，有冇啲咩費用要俾㗎？費用有㗎，有費用就係包括稅啦，同埋稅費用咯。咁第一個就係 MOT 啦，MOT 就係 Memorandum of Transfer。咁我啲廣府話講得唔好，我做咗啲貓字咧，其實佢係地契割名印花稅。就係 Memorandum of Transfer，我哋平時講嘅咧就係 MOT 啦。呢個咧每個人都要俾㗎。總之你又要 transfer title 咧，你就一定要俾呢個稅務嘅。即係個物業註名。係，跟住就 Sales and Purchase Agreement，你要 S&P，你要打印花啊嘛，咁咪有印花稅咯。叫叫做Sales and Purchase 嘅 Stamp Duty。呢個香港都有，兩個，跟住仲有兩個就係頭先我講嗰個咧係俾律師嘅喎，佢幫你 prepare S&P 噶嘛，咁除咗呢個，你有冇貸款啊？如果你有貸款，第一印花稅，第二律師幫你搞貸款，佢一定要收一個費用噶嘛，咁呢兩個係費用咯。如果你係冇貸款嘅，呢兩個費用係冇遷事嘅。跟住就係相關要 clearance 或者要清嘅，因為律師會幫你搞嘅就係門牌稅同埋地稅咯。因為有啲人係一兩年都冇俾啊，或者係舊嘅物主冇俾啊，咁律師會幫你 check 清楚。呢個人佢之前冇俾咗2年，咁樣我哋執低幫你寫咗做咗一個 statement，就係依家扣翻去，即係你俾先，跟住扣翻去嗰啲 balance money。即係大致上就係咁樣咯。因為commission 咧唔係買家俾嘅嚇，馬來西亞。係啊。如果你揾到一個中介幫你買賣做啲買賣咧，呢個係 seller 俾嘅，唔係 buyer 俾嘅。我唔知你香港係點樣。香港咧就係如果你買二手市場啦，咁我哋就係買家同賣家都要各俾1%。係啦，個 agent 嘅。咁如果你係一啲嘅新樓盤啦，咁可能個發展商咧就會有啲優惠俾個買家嘅。冇錯。所以如果你係買樓花啊或者新嘅同發展商買咧，係冇。總之你係買家咧，你就冇遷事到要俾 commission 㗎啦。一就買家俾，一就發展商俾中介，咁完全唔關我哋買家事。即係 agent commission 咧就係收錢嗰個係啦，即係買家係啦，收錢嗰個因為收咁大個錢嘛，咁應該係要俾啲 commission 嘅 agent 啦，做咁多嘢，呢個啱喎。咁反而我係買家，我已經俾咗咁大嚿錢出嚟啦，咁就唔需要你再俾呢個 agent 嘅費用啦。好，我明白。咁啊第5條，咁如果香港人啦或者外國人咧嚟呢度，可唔可以開銀行戶口嘅咧？可以㗎。香港人或者係外籍人嚟呢度開戶口咧，第一個條件即係有2個方式，一個就係開公司，一個就係你係喺度有物業嘅。咁如果好似最近我有一個香港嘅 buyer 啦，佢喺度賣咗層樓嘅，跟住佢明開戶口。咁銀行同佢講可以開㗎，你要俾我嗰個買賣合約咯，同埋普通啦，即係話 passport 啊嗰啲啊，結果就開到啦。如果唔係呢個方式咧，另一個方式就係你開有限公司。你開公司，公司裏邊嘅文件你係事頭啊，即係你係 owner 咁樣，你一定要開一個 bank account， 有流水啊，要有出錢或者做生意㗎。香港人嚟呢度做生意或者乜嘢咁樣嘅情況咧，係可以開銀行戶口嘅。明白。咁都啱嘅，合理嘅，因為你冇理由係你就咁一個遊客身份攞住個 passport 咁去銀行度開戶口就一定唔得嘅。係啊，咁即反而你買咗樓先，跟住拎住S&P 呢啲嘅文件，咁去開戶口咧都會容易啲，肯定嘅。咁都好多謝咧我呢個朋友傅小姐啦，咁咧係啦，咁都多謝晒佢。咁啊，相信咧今集嘅資訊咧都應該幫到大家咧，對係嚟呢度咧係沙巴啦，係買物業啊、房地產咧係咧有初步嘅認識㗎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哋咧仲有任何嘅係關於房地產物業啊，又或者係 MM 推出嘅問題嘅話咧，都歡迎留言話我知，咁我會盡量解答大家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